一首歌咧，喺呢個演唱會咧，其實本身我冇諗住唱，因為呢首歌對我嚟講，佢有好特別嘅意義啦。我都有同花姐講過話其實非必要我都唔想唱呢首歌，但係其實直到今日坐車過嚟嘅路上，我同我嗰位朋友傾下偈，咁嗰位朋友我相信佢有一直睇住我呢一段時間嘅改變，一啲痛苦啊、快樂啊、開心啊、唔開心啊，佢都見到。其實有時我真係唔知點算嘅時候，我係會同佢講下嘢。咁我今日都有叫做咪埋喺架車度問下佢，喂，唱一唱喎，老友，你想唔想我唱呢首歌咧？咁我係聽唔到任何嘢㗎，但係以我對佢嘅了解啦，係啦，佢一個咁怕醜嘅人，但係我竟然會為咗佢拜託幕後製作幫佢一齊做咗一首歌俾佢，我覺得喺今日呢個場合，時隔2年，我想試下再唱一次呢一首歌俾佢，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力量。容許給我代你心跳活得很健康。
遙遠的再看。我應承過佢咧，我唱呢首歌咧，我係唔會喊嘅，我哋聽。點解會唱呢一首歌？其實都真係知道啊，我哋呢段時間大家都經歷過，即係經歷緊一個好大嘅傷痛啦，所以呢一首歌唔單止想送俾我自己各位朋友，亦都想送俾可能正在經歷傷痛嘅一啲人，可能有一啲我哋最重要嘅人離開咗我哋，都希望你哋可以帶住佢哋嗰份力量，我哋一齊行落去。Thank you。好啦，真係最後一首歌啦，冇啲咩第三嗰啲曲，冇啦，真係最後一首。呢一首歌由呢一首個小故事嘅，呢個小故事係記得呢首歌係我同我媽咪仲有各位朋友我哋一齊去日本咁咧係坐喺一個摩天輪上面咧，我第一次同阿媽講話，喂阿媽，我想試下做歌手。阿媽話你想做歌手你唔係啊嘛，乜搞笑啦！你而家瘦咗啲，爭啲啦！我唱首歌俾你聽好唔好啊？我你唱咩啊？你想唱咩啊？唱首《終身美麗》啊！你由細聽到大。《終身美麗》個電影都係劉德華前輩同鄭秀文老師一齊減肥變成一個好靚仔嘅。我話媽咪我都得㗎，想唱首《終身美麗》俾你聽，我一定可以美麗。所以呢首歌喺嗰個摩天輪，因為嗰個摩天輪都幾長，即係唔係幾大啦。咁佢有都喺個天空上面，唔係天，即喺個空中都轉咗差唔多半個鐘。咁我就唱到呢首歌俾我嗰位朋友同埋我媽咪聽。媽咪一聽完，哇！真係 OK， 真係唔差。我話你之後有緣分開演唱會，你一定要唱翻呢首歌。所以咧，希望呢一首歌在咁多位聽完之後，都可以好好地美麗你哋嘅人生啦，係啦，幫珍惜你哋身邊嘅每一位啦，無論係你哋嘅親人啦、朋友啦，定係伴侶，都唔好唔記得佢哋為咗我哋默默地嘅付出，亦都希望你哋好好珍惜身邊嘅每一位，希望送俾你哋終身美麗。